日係元朗天后寶誕啊，尋日都係好熱鬧啊！我都嚟趁下熱鬧，摸下啲龍舟。18村鄉事會都喺個台嗰度。已經出咗好多獅啦，好多炮，好多龍。就係等候出師。而家個路咧就同以前唔同，以前咧就會封個教育路咯，咁而家咧就唔係教育路啦，就又喺元朗圖書館嗰度走啦。教育路嗰度咧就行到一半就穿入嚟呢個元朗圖書館。準備出師啦！呢個係佑和廠花炮會。咁啊，18鄉咧就好多條村啦，而家有好多，所以朝頭早到而家都未行完。咁佢哋先要去嗰度舞獅先啦，俾啲村長嗰度睇下。類似要敬拜下先咯，跟住然後先可以行咯。